畫耳仔，OK， 再到呢個耳仔。而家耳仔咪鼻哥先好嘛？是但啦，我哋畫好啦。哇！唉，畫到咁嘅樣嘅喂。OK， 得啦。乜啦先？佢有未啊？有最大咗啦，大咗啦。哇！冇錯喎。Not too bad 啊！ Not too bad。係啊。幾靚啊！畫得。呢個係第幾台啊？呢個係第2台。呢個第2台嘅，你哋睇下個樣係點啊？師傅個樣，眼後邊都俾人睇啊！落去啦。第1台呢個。第1台、第2台 ，Sandra 揸嗰張係第2台啦。水壺係邊個㗎？有冇人同嘅？水壺係你㗎？嗱，畫下師傅啊，記住。低啲，坐低啲，低啲先，低啲先，低少少，差唔多啦。OK， 撳翻。水啊，大啲個喎，大啲。喂，唔好哋喺後邊睇啊。仔啊！俾隻兩隻。我話咩啊？OK， 到你畫咗。兩隻啊！佢哋話唔緊要啊！我畫一個㗎嘛。你遮你隻眼啊！未畫嗰個唔係，我畫完㗎嘛。唔係都要遮嘅。畫完同佢畫鼻。哦。可以開㗎。可以開。咪畫。你哋有咩學嚟㗎？鼻喎，呢個鼻啊！哦。好啦，開正。唔係一個畫晒，一個畫完一個。你畫邊啊？你畫邊啊？你應該要帶翻住個筆記嘅。好翻。又踩爛。好嘅，搞掂，得啦。最正宗嗰個就最啱㗎。我諗嗰個第幾號嗰個呢個幾好啊 ！That one is so nice。有啊，一個黐咗。應該同3揀白，將啲得嘅。抽獎價又有啦。嗱，4號呢個4號。又有啦。4號。另外一個咧係個佛嘅形態又有啦。好重要啊，不過。呢個就呢個都係似嘅。係5號啊，5號。師傅選咗聽。選過一個 Crystal 啊，佢哋畫得最靚。因為心靈相通啊，係咪啊？唔係。嚇。影相過嚟，知未？咁嗰張畫咧？